超年好跟得酒店夜會黑群，一入一出，一入一出，前後腳去開餐。超年仲借啲意行過黑群嘅廂房裝下。前日唔黑群喺迪迪尼拍戲，超年就去旺角買菠蘿油去打氣，原來仲有下文噶。前晚8點幾，黑群終於拍完收工返酒店。大概15分鐘之後，喺落完最後衝刺完嘅超年就跟尾入酒店。嗱，咪眨眼啊，佢真係入咗去噶。11點幾走啦，個 friend 啫，佢就凌晨2點幾都未出嚟。哇！尋日下晝見到黑群攰賴賴咁，我知掃完嘢攰啫。雖然助手唔多 nice， 不過台灣嘅經理人就代佢澄清係有食過超年嘅包，但就冇住同一間酒店，大家只係好朋友喎。